如果咧病人或者老人家咧係有吞嚥困難嘅問題，咁我哋當然咧要盡量揾方法幫佢解決啦。咁但係喺討論方法之前咧，我哋最重要嘅第一步就係明白點解會有吞嚥困難呢個現象。咁今日咧，我係好榮幸請到鄺依蘭博士同我哋傾一傾呢個課題。吞嚥困難嘅定義係乜？同埋點解會產生咧？好簡單嘅啫，我哋就諗由食物擺落個口啦、咀嚼啦，慢慢嚼到好啦，預備好啦，可以吞啦，撈埋口水，成為一個好好嘅食團。吞會經過個咽喉啦，然之後再到去個食道，到個胃。總之咧，任何喺成個過程由食物擺入口去到佢落到胃。中間呢個過程，任何一個部分出錯，任何一個部分係唔正常啦，叫做其實我哋都可以定義佢為吞嚥困難嘅。咁但係當然再可以細分為其實唔同階段、同時期嘅吞嚥困難咁樣咯。吞嚥困難英文咧叫做 dysphagia。係啦，其實如果拆開呢個字係可唔可以解到嘅？我哋就當佢 disorder 咁樣啦，係啊。咁你 phagia 其實就同吞嚥有關啦。咁總之我哋成日見到啲字 dis。乜，其實就係即係講緊嗰個過程裡面出咗問題。唔同嘅原因咧係會導致吞嚥困難，但係不同原因導致嘅吞嚥困難會唔會喺個 manifestation 方面係唔同嘅咧？都會嘅。譬如幾大成因啦，即係當然有啲好個別嘅情況啦。不過幾大成因就係我哋成日聽可能中風之後嘅病人佢吞嘢會差啲啦，容易捉啊咁。咁所以中風都係一個好大嘅成因嚟嘅，喺吞嚥困難方面，可能都佔咗成30%以上嘅病人都係因為譬如中風後嘅吞嚥困難啦。咁另外就係譬如一啲神經性嘅退化病啊，譬如係柏金遜症啦，譬如係其他呢啲會退化，即係腦神經退化嘅疾病，都會慢慢影響到吞嚥個功能啊咁樣。咁另外有一個原因就係老年化啦，係咯。其實好似身體啲肌肉一樣嘅，我哋都會流失嘅。咁吞嚥嘅肌肉都會流失，咁吞嚥一個動作嚟㗎嘛。如果你吞嚥嘅肌肉流失啦，佢配合得唔好啦，其實就都會有機會即係出現問題。咁所以純粹年老其實都可能係一個原因。講緊係可能有10幾個%嘅65歲以上嘅人都會有即係出現吞嚥困難。咁嗱，如果我哋香港嘅人口嚟計咧，係大概講緊乜嘢數目嘅朋友會有吞嚥困難嘅問題？香港咧本土嘅一啲真係好大規模啊、好全面嘅研究咧，可能就未必有。不過譬如我哋睇全世界嘅數字啦，一啲即係其他國家嘅數字，講緊其實佢哋都講緊係8% 嘅人口。都可能有吞嚥困難。咁如果我哋計，譬如話大概700零萬，咁都有成50幾萬有可能有呢個問題。不過仲有一樣嘢再集中多啲嘅就係，譬如如果住院舍，即係在身體機能再差啲啦，能力上再弱啲，嗰一班老友記咧，其實可能有高達50% 以上嘅人會有吞嚥困難。咁所以都要睇下唔同嘅 setting 啦，唔同嘅 population。你講到住院舍嘅朋友啦，咁多數個情況都係即係大啲需要，咁啊有50%。但係如果我宏觀嚟講咧，所有吞嚥困難嘅病人入邊咧，佢哋個 gradation 啊，即係個 spectrum 係點？嗱，整個 population 入邊咧，多數人係喺比較初期啊，抑或係後期或者？我諗好睇佢本身個成因啊，譬如老嗰班嘅，冇乜特別其他病啦，冇乜退化性疾病嘅，佢係真係純粹年老。咁我哋都隨住佢再年老落去啦，個身體機能再差啦，其實佢就會慢慢衰退。咁但係如果你話因為佢中風嗰班嘅，即係出血啊或者腦中風嗰個 episode 打後，其實佢會最差嘅。咁之後慢慢可能佢哋有啲神經上嘅恢復啊，或者有啲其他 recovery 咧，佢會有機會慢慢好翻。咁所以你話佢個進程會係點啊？咁同個成因有關啦，同佢本身譬如個歲數有關啦，同佢本身原本個能力啊、吞嚥嘅能力啊，都會有關。咁所以係有啲會慢慢好啲，有啲可能維持都係咁樣，又或者慢慢差落去都會有。即係唔係話不歸路嚟嘅？如果係有好嘅因素啦，譬如訓練咧，其實係可以好得翻啲嘅。我會咁樣睇啦，即係吞嚥困難佢發生咗啦，咁當然我哋可以做其他嘢去幫佢，譬如你頭先講訓練啦，又或者我哋喺即
從旁嘅一啲補償性嘅一啲幫手嘅方法，其實係希望最理想佢個吞嚥嘅功能翻去之前啊，翻去食翻正常嘅食物啊，都好安全啊咁樣啦。咁但係其實都仲就算有一個吞嚥困難啦，我哋都唔會話覺得啊，你以後都會係咁噶啦。我哋都盡量有其他嘢可以幫佢，希望個吞嚥嘅功能可以恢復翻，最起碼係即係進步翻咁樣咯，希望。Elena， 咁吞嚥困難咧，可唔可以預防㗎？譬如話一個人年紀開始大啦，佢又有呢個意識咧，佢可唔可以話自己做啲運動啊，或者點樣去防止佢啦？咁同埋我想問下，如果真係做運動咧，係越多越好啊，抑或勞損咗仲過猶不及咧？其實嗱，首先勞損方面咧，吞嚥嘅肌肉啊，成個結構啊，其實就好襟用嘅，即係預我哋由出世用到百年歸老噶啦。咁所以其實勞損呢件事都唔係幾有可能發生，咁所以就唔會話太擔心住。咁你話做預防嘅運動咧，其實坊間咧都有啲譬如口肌嘅運動啊，去喐下啲口部肌肉啊、口部嘅結構啊、脷啊、嘴巴啊咁都有呢啲咁樣嘅運動啦，有少少似譬如我哋去公園做甩手操啊咁樣去即係喐動下咁樣啦。咁另外都有一啲比較集中啲嘅，即係針對性啲嘅運動，譬如做一啲下顎嘅一啲 resistance 嘅運動啊，咁都有研究都有啲 data 話啊，其實都可以幫到喎，可以 maintain 到一個吞嚥嘅功能。咁但係你話完全係真係好我哋叫 high level 嘅數據咧，可能就真係未必話真係好全面住。咁但係我個人睇啦，其實最好嘅預防方法咧，就係你用佢。即係咧，你想跑得好，你跑多啲咯；你想行得好，你行多啲，就唔好話備咗啲乜嘢質地食物唔食啊，話唔想咬就特登煮到好腍啊！即係其實 as long as 你仲可以做得到啦、照得到啦、吞得到，其實就冇乜特別嘢要去預防。咁使用佢其實應該就係最好嘅預防。我哋作為照顧者啦，我哋會去觀察我哋嘅老人家或者病人啦。咁吞嚥困難咧，係會出現一啲乜嘢嘅表現啦，或者係症狀咧？我諗最第一刻大家一諗起嘅就係會續親。會食口會咳，飲嘢會續親，會續得好犀利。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可能都係一個明顯嘅容易捉到嘅一個症狀嚟嘅。咁但係你話係咪你唔續就冇事咧？就唔係喎，反而因為你唔續咧，唔代表係100% 安全。當然你冇入錯格，冇落錯氣管，唔續咁就好啦。咁但係我哋驚嘅係咩咧？係驚你落咗氣管，但係你唔知道，你個身體唔知道，你 sense 唔到，所以冇做出嗰個保護嘅機制。其實續親係件好事嚟嘅，即係肯咳出嚟，其實係保護緊你個身體，保護緊你嘅氣道啊咁。咁呢個係比較大家都容易理解嘅一個表徵啦，續親啊咁樣啦。咁另外就係有另一種未必咁容易捉到嘅就係吞唔乾淨，吞唔乾淨都會係一個表徵嚟嘅。譬如吞唔乾淨可以喺個口腔裏面吞唔乾淨啦，因為我哋諗下，我哋食飯咁先算啦。其實我吞完啖嘢咧，大部分嘅嘢都唔會留喺口腔。因為我哋嘅肌肉就係包得好好啦，我哋將個食團處理得好好，咁一次過吞落去，應該冇乜食物殘渣喺度嘅。咁但係如果喺嗰一個階段出現吞嚥問題嘅，其實有機會嗰啲食物仲係留喺個口腔裡面。咁另一種嘅吞唔乾淨咧，就係未必見得到嘅，就喺個咽喉附近嘅咽嘅部分吞唔乾淨。咁嗰個又再危險少少啦，因為靚仔嘅一個吞嚥動作又係啦，吞落去。一嘢其實佢就應該落咗去食道，就唔應該殘留喺譬如咽喉嘅地方嘅。咁如果你殘留咗喺嗰度咧，其實有機會之後先跌錯格，嗰度亦都係一個危險咯。咁呢個會係表徵啦，但係呢個可能未必咁容易捉到。咁另外其他係譬如有啲老友記未必講得好好嘅，未必表達得好好嘅，可能佢會唔願食啊，咬住啖嘢咬好耐又唔願吞啊，又或者係淨掠翻出嚟啊。咁都有呢啲情況咯。
我哋係用嗰個生理嘅結構咧嚟解釋又如何咧？咁大家喺熒光幕咧就會睇到咧，呢個就係我哋嗰個咽喉阻緊嘅環境。咁可唔可以介紹一下牽涉嘅部位咧？其實頭先一開始講過啦，吞咽困難咧係由個口腔，即係食物入到口腔，去到食道，去到達個胃，中間任何過程出現問題都係吞咽困難。咁所以其實頭先講嘅所有經過嘅地方都係要負責去做一個吞咽動作嘅。咁講緊可能係首先擺個食物入口，你要嘴唇合得好好，去包住佢，等佢唔好流出嚟啦。你嚼嘢嘅時候要有牙齒啦，要有上下顎嘅配合啦，喐動去咬佢啦，去嚼佢啦。條脷其實同時好忙㗎，都做緊一個吸住，即係包住佢，等佢唔好跌咗去側邊啦。又或者係幫佢咧有一個好似搓泥膠咁樣搓翻個食團呢個動作。咁呢個都仲係講緊係準備個食團未吞喎。咁你到真係想將佢拱去吞落去嘅時候，其實就會係譬如條脷你要幫手向後吞啦。你仲有個會咽要閂埋個氣道啦。你個咽啦，其實就要慢慢好似 squeeze， 好似擠牙膏咁將佢擠落去，去到食道，食道要打開個開口，然之後再慢慢喺個食道度吞落去個胃，到達個胃啦，咁先叫做真係完咗成個過程。吞咽睇落好似一下就完，但係其實中間仲可以細分為4個階段、3道活門、2條通道同埋一個正確嘅出口。3道活門各自負責保護唔同嘅部分，分別係由軟腭、會咽同埋聲帶所組成嘅。而2條通道就包括咗食道同埋氣道，而其中食道就係正確嘅出口啦。講返4個階段：1. 口腔預備階段，食物會喺口腔入邊咀嚼，同口水混合，形成一個適合吞咽嘅食團。到2. 口腔傳送階段，食團會由前面嘅口腔運送到後面嘅咽喉。去到3咽喉階段，食團會由上面嘅咽喉推到下面嘅食道口。同時3道活門都會閂實，包括軟腭負責閂埋口同鼻之間嘅連結，又有會咽同埋聲帶負責閂埋同保護氣管，確保食團唔會落錯格。最後係4食道階段，食團會沿住食道一路去到胃同埋消化系統。其實嗰個好重要嘅概念咧，就係食道同埋氣道咧係分開，但因為咧佢哋係有一個交匯嘅，冇錯，咁就可以出現問題。佢哋係好近嘅，可以，好近嘅，喺側邊嘅，好似鄰居咁，所以又好容易就係入錯門口，咁就弊啦。咁其實吞咽就主要可以分為4大階段啦。譬如第一階段叫做 oral preparatory stage 啦，就係口腔準備期。咁就係準備個食團，等佢預備可以吞落去嘅。譬如我擺咗食物入去個口腔，我哋要用個嘴巴，要嘴唇去即係閂埋佢，等佢唔好流出嚟。我哋要用牙齒去咬佢，上下我要配合，要開合啊，上下左右嘅一啲配合啊咁樣。咁同埋條脷咧都要幫手嘅喎，將個食團擺咗喺中間，即係等佢唔好漏咗去側邊面頰嘅位置。一個門口要閂嘅，其實就係主要係個鼻同埋口中間嗰個位置。咁我哋唔可以俾啲食物上咗個鼻噶嘛，咁所以就要閂埋嗰道門啦。第2個階段就係個口腔期啦 ，oral phase 啦 ，oral stage 啦，或者主要咧就係將嗰個預備好嘅食團咧拱向後面，由口腔拱向個咽嘅位置。大部分都係即係好 voluntary 嘅呢件事，即係我可以控制我幾時拱啦，幾時將佢吞後。咁主要就牽涉就係譬如條脷要向後吞啦，個軟腭要閂門啦，等佢食物唔好湧上去個鼻腔個位置啦。拱到去個咽之後咧，就係一啲我哋唔係好需要控制嘅
動作啦，就係去到個pharyngeal phase 啦。咁嗰度咧又係互相配合嘅。首先咧就我哋要保護個氣道啦，咁所以個 epiglottis 啦，個會厭咧就要將個氣道閂埋門，唔好跌咗入去啦，唔好跌錯格啦。其實同時咧，我哋成個喉嚨咧，我哋個 larynx 講緊，譬如我哋個喉核啊、喉嚨會向上推嘅。咁可以想像嘅就係會厭向下冚，喉嚨 larynx 向上拱，咁咪道門閂得好啲咯，就唔會入錯門口啦。咁同時咧，亦都係啦，個食團會再喺嗰度再吞落去，去接近慢慢 approach 個食道啦。咁當然食道個 opening 啦，就要開門迎接個食團。咁最後咧入到去個食道之後咧，都係未必我哋自己控制到嘅，都係唔係 voluntary 控制嘅。就好似擠牙膏咁樣，將個食團慢慢由上面擠到去進入個胃嘅位置，咁先叫做完咗個吞咽嘅過程。其實呢個吞咽嘅過程咧，真係牽涉好多部位嘅協調，好複雜嚇。我哋日咁樣做，唔知道咁複雜。其實成個過程喺時間上係講緊幾多秒啊？口腔準備期可以有快有慢，即係譬如你見你嚿嘢，你個食物係硬啲嘅，係乾啲嘅，可能你就要準備耐少少。但係其實之後講緊係真係2秒內嘅事情嚟嘅啫，咁就去到食道嗰度，可能就會去到5-6秒啊，咁就又要睇下大細同埋個質地啦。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淨係吞嗰個動作，其實可能即係2秒內就已經完成咗。咁我哋中國人由細到大咧就話食不言，寢不語嘅嚇，咁就話冇。其實同講嘢咧聲帶發聲咧有冇關係？同埋係咪一講嘢就好容易跌落去咧？都絕對係有關係嘅，因為其實氣道啦同埋個食道係鄰居啦，咁聲帶就喺氣道當中啦，咁所以如果我哋要講嘢嘅話咧，其實要牽涉有啲呼吸啦。一定要打開個氣管啦，其實嗰度都係一個中門大開嘅一個情況嚟嘅。如果一路食一路吞一路講嘢，確實出錯嘅機會都會大啲啲嘅咁樣。嗱，如果吞咽困難咧，我哋成日都第一樣諗起就俗親啦，好嚴重。但其實我知道佢可能會引致一啲其他嘅問題，我都唔知個本末係吞咽困難產生一啲問題，譬如嗰啲問題好似話啲牙會唔好啦，或者個口乾啊，或者點樣咁。其實呢啲現象咧，同吞咽困難之間個關係係點㗎？如果你話譬如牙齒嘅排列啊、口腔嘅健康啊、口腔嘅即係口乾啊，講緊係口水嘅分泌啊，似乎咧佢哋就似係個導致吞咽困難嗰個成因會多啲啲。咁當然啦，都唔排除就係你有吞咽困難，你嘅營養唔夠好，你嘅水分唔夠多，咁可能都會即係有翻影響翻呢啲問題。咁但係如果你話純粹係譬如牙齒啊、口腔健康嘅問題，口乾、口水分泌唔足夠嘅話咧，其實佢哋都會叫做都會導致到個吞咽問題咯。譬如喺個口腔準備期嗰度，佢哋個影響都會幾大咯。咁其餘咧，我就知道咧會有啲時候咧就會話有啲因素，好似話大腦皮質損害啊，或者係嗰啲軟腭嘅損害咧，都會令到咧嗰個吞咽困難個情況係差咗嘅喎。嚇，呢啲係唔係都時時發生㗎？因為其實吞咽啦，頭先有講過，有啲係我哋可以控制嘅部分，有啲我哋唔可以控制嘅部分。其實大腦佢指揮啊，呢啲唔同肌肉啊、唔同結構嘅協作，其實係都好靠個大腦。咁所以如果係有啲即係神經性嘅問題咧，其實都好直接咧，會有機會反映喺個吞咽個過程嗰度，吞咽嘅問題嗰度。如果問題不被解決咧，即係佢好嚴重嘅吞咽困難咧，會有啲乜嘢嘅不良後果咧？都可以可大可小嘅，即係俗啲講句就係譬如好直接啦，我哋諗如果佢真係唔好彩跌錯格嘅，入咗氣管嘅，入咗肺嘅，有機會有吸入性肺炎。
咁影響個肺嘅直功能啊。咁如果你尤其是係一啲老人家，可能仲有其他慢性病啊，嗰個影響都會大嘅。另外佢食得唔好，吞得唔好，可能佢會有營養不良啦。或者佢會脫水啦，咁又係啦。我哋嘅身體好需要平衡㗎嘛，營養嘅平衡、水分嘅平衡。我哋冇咗呢啲平衡，其實又會影響其他身體機能咯。咁即係再差啲嘅，可能係可能去到死亡啊，都會有機會。咁但係另一個比較唔係咁直接啦，或者大家會忽視嘅，其實就係嗰個社交同埋個心理嘅問題。可以諗下就係我哋好多時食飯未必真係為咗維持營養啊，為維生咁樣噶嘛。我哋可能要嚟做社交，有啲 gathering。咁你諗下，如果我食唔到嘅，屋企人全班人出去食飯，唯到我食唔到嘅，可能我就唔會再想去啊。其實呢一方面都會有機會影響個社交啊、心理嘅健康。咁呢個就相對可能未必咁直接，但係都不容忽視嘅。我想問下咧，當佢續親就個本能就係咳啦，亦都叫佢咳啦。其實咳呢個 mechanism 咧，係咪錯翻啲食物出嚟啊？係空氣定咩原理令到佢出翻嚟㗎？係好嘢嚟嘅，咳呢個動作，我哋係中意嘅。係啦，其實代表咩咧？代表係假設你真係跌錯格，你知道你嘅身體知道有啲異物入咗去氣道，咁佢就想排除佢。排翻佢出嚟，咁其實咳咧就係嗰個的動作，就係幫佢哋叫做錯翻啦，或者噴翻排除翻嗰啲異物嘅一個動作咁樣。咁所以喺言語療師角度嚟睇咧，其實你咳咧，我哋反而開心，甚至係咧唔好話真係有吞嚥困難。咁我哋平時都會間唔中續親咯，我哋都會咳咯。其實嗰個就係保護緊我哋嘅一個機制咯。咁所以如果有強而有力嘅咳咧，可能。雖然佢可能有吞嚥困難，但係如果有一個強而有力嘅咳嘅動作咧，其實係叫做不幸中之大幸咯，可以。其實咧咳啦，我諗大家最擔心就係可能個聲帶有機會受損啊咁。就算你話真係損啊，或者佢真係因為咳而受咗傷，其實佢好快復原嘅。所以呢個擔心唔係話真係太大咯。尤其是係你真係因為續親，唔係話真係日日係一個長期性嘅，我哋叫 chronic 嘅，係咁用力咳。咁 otherwise 其實間中短暫嘅咳咧，其實唔會話太大影響嘅，令到佢舒服啲飲翻啖水咧。我都唔會咁鼓勵，因為嗱，我講緊佢續係佢個咳，因為續啱啱續完係啊，咁所以。我會希望佢回復翻成個平靜翻啊，所有嘢都咁唔使急住話真係即刻飲翻啖水啊定點，其實可能佢都未 ready 啊，即係嗰個機能仲未 ready。呢點真係冇乜諗過。同埋就係你即刻飲，反而係你唔知佢係咪最安全咯。咁我哋而家咧就真係講到照護食啦。咁咧其實咧我做呢個調查嗰時咧，發覺有好多 terms 好多名詞咧，令我哋普通照顧者有啲亂嘅。譬如 care food 啦、modify food 啦、soft food 啦，中文咧就糊餐啦、凝固劑餐。咁其實可唔可以解釋下呢啲詞彙即係最大嗰個？由最大一路分析落去，係牽涉咗啲乜嘢不同詞彙咧？care food 咧，我諗係近呢幾年咧喺香港就比較照護食啦，呢個 term 啦，喺香港係近呢幾年比較即係多人提出嘅。咁亦都比較好本地化嘅。即係香港會用多啲，咁你話其他就算係有中文嘅國家啊，都未必係話照護食。但我諗佢哋都係講緊同一樣嘢，就係講緊我哋叫做 modified diet 啦，即係改變呢個食物嘅質地啊、飲品嘅質地嘅一種diet 一種飲食方法咁樣。咁我會去咁樣睇啦。咁頭先你講嘅譬如午餐啊、睡餐，其實都會係 modified diet 嘅其中一種。咁所以頭先你講得好好嘅就係好多名詞好多字啊，究竟乜嘢打乜嘢咧？咁呢度我就想帶出少少嘅就係因為有呢啲咁樣嘅唔同嘅名詞，可能呢間醫院同嗰間老人院都係用緊唔同嘅名嘅，但係原來佢講緊同一個餐，其實嗰個混淆過程個機會都會幾大，所以先至有譬如 IDDS、IEATS 呢一個希望統一翻多啲嘅一個 framework 一個架構，就係希望解除呢啲疑慮咯。
IDDSI 咁其實個重要性就係個標準化，等大家所有人用同一個標準去做正確嘅事。另外咧一個重點就係、其實個 keyword 就係 international， 希望就係除咗係一個個別嘅地方、個別嘅國家、個別嘅地區，佢用同一 set 字眼之外，其實希望全世界唔同國家都係用緊同一 set 字眼、同一個 framework 去講緊同一炸餐咁樣先算。咁呢個係 IDDSI 最希望即係做得到嘅嘢咯。我哋喺香港係咪而家都幾廣泛應用㗎啦？即係 generally 我哋去老人院啊、醫院啊，同我哋嘅營養師溝通，大家都幾 ready 用呢一套嘅 standard 㗎。其實 IDDSI 都唔係話真係好長久歷史啦。就算你話由一開始發起嘅時候，咁入到嚟香港可能都係即係4-5年、5-6年到嘅事啦。咁好幸運地咧，亦都係好即係得到香港唔同界別嘅人嘅了解啊。其實喺推廣方面其實容易咗好多嘅。呢2-3年咧，確實係大家都講得好多啦，亦都好容易就知道大家講緊乜嘢，即係嗰個流行嘅程度啦，嗰個接受嘅程度，其實呢2年係真係好明顯嘅進步啊！咁大家要做多啲，好多謝你 Elaine 同我哋咁詳細解釋。Thank you, Janet。